Hello，大家好，係咪好耐冇見過我煮餸咧？咁我見咧今日咧就到貓就要食雞柳，所以我就諗住今日教大家煮呢個西蘭花炒雞柳啦。好啦，首先咧就有個噴壺，咁就求其整兩下啦。千祈唔好諗住咧雞柳就煮耐啲都冇所謂，因為雞柳咧其實煮耐咗咧就會好鹹。好多朋友咧都驚咧用咁少油炒嘢咧，其實會唔會好容易黐底？咁我哋睇一睇個鑊有冇黐底先。咁如果你真係好驚佢黐底咧，其實可以落點水落，再加啲水，再焗一焗到佢你認為適合你自己嘅軟度咧，就 OK 嘅。到佢差唔多咧。咁就可以咧，將之前整好咗嘅雞柳咧，倒晒落去。